各位觀眾、各位朋友，呢一節咧點講一講咧，就點樣運用嘅六十嘅甲字啊？六十甲字咧就有喜啊，有忌啊，咁啊就有吉神啦，有惡神啦，有和神啦。咁有雙生啦，有雙克啦，有三會啦，有六合啦，有刑啊、沖啊、破啊、害啊咁樣嘅。咁咧就係呢一節咧就係教各位觀眾朋友咧就去點樣去用好嘅八字。唔好嘅八字啊，唔會用啊。好嘅八字啊，係點樣用法啊？咁樣即係太歲啊、大運啊、遇到太歲大運啊，唔好噶應該點去化解啊？點樣去防備啊？咁樣啊？咁咧就係話。有甲同埋有拱嘅啲八字啊，咁樣應該避免啲唔好嘅八字啊，用好嘅八字啊，刑沖破害咧有好多種嘅，係啊，點樣用法啦，係嘛？咁啊，人生咧出生咧就係一定咧要揾一個好嘅日子同埋時辰嘅年份咧，同埋月份咧係固定嘅。咩年咧就咩月咧，個月份係固定嘅。咁啊，每一年咧開始咧都係人月嚟嘅，係嘛？係人月嘅，有甲丙戊庚壬嘅月份嘅都係人月嚟嘅。咁咧就係話點樣用法咧？點樣好點樣唔好啦？咁啊最緊要咧就係話你個日子有冇雙生雙克點樣克法，點樣生法係嘛？咁有地支咧同埋天干都一樣有咧雙生同埋雙合嘅喎，雙克嘅喎，雙克制咁樣嘅喎。咁咧就係點樣運用法咧？咁由而家開始咧就開始搞一搞咧，就係各位觀眾朋友點樣用法未出世之前之後點樣安排嘅小朋友出世唔係一定係由佢咯，由佢由得佢幾時出世幾時出世啦，咁樣唔係嘅，一定係要安排嘅，提早嘅或者褪遲就好難啦，一定要提早或者擇嘅好日子嘅，咁樣睇法嘅。咁就由而家開始啦，就講俾大家聽下啦。多謝各位觀眾朋友收睇同埋收聽下。